Hello，大家好，肥黑又嚟啦。今日屋主寄間演藝街大五群俾肥黑筍盤屋主落3億，仲有52億啫。嚟，而家目前我係喺緊151巷，嚟我帶大家入去睇。喺緊151巷呢度係我哋條巷入去一路入到去入邊轉右左手就到啦。我哋而家到咗我哋屋企啦。我哋間屋有2層樓一個天台Hello 靚靚，又撞到你靚靚，等緊客我哋間屋個橫度係9.2米由呢度9.4米由路入到入邊路9.4米，有個長度由呢度落嚟呢度係5.8米。廚房喺度，我有3層2層樓，1樓2樓有天台。嚟，而家帶肥黑帶大家上去睇樓上啲房一上嚟廁所，然後過嚟呢度，右手邊呢度一間房，過嚟呢邊又一間房，樓梯喺邊皮我哋上到2樓，2樓一上嚟就廁所啦呢度出去天台，天台呢邊又有一間房。好啦，大家有邊位客人需要買屋喺演藝街大五群，聯絡俾肥黑，電話號數0913368233，肥黑再見大家。